其實喺我哋嘅人生裏面咧係好多制約嘅。所謂嘅制約咧係一啲 program 啦、限制性信念啦。咁點嚟嘅咧？就係嚟自我哋一啲經驗啦，以前人哋俾過我哋嘅一啲教育啦、想法啦，喺潛意識裏面咧，其實我哋都接收咗好多唔同嘅信息，而且入晒腦噶啦。咁其中一啲咧最影響我哋嘅咧，可以話係一啲未原諒自己嘅部分啦。咁所以我哋首先要做嘅嘢咧，就係原諒對我哋生命中最大影響嘅一個人，就係自己啦。當然啦，我哋亦都需要原諒我哋嘅父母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啲我哋就遲啲先講啦。首先點樣原諒自己呢？作者建議我哋第一步去揾一個舒服嘅地方，唔好俾人打擾到。總之干擾越少越好，越安靜越好啦。最好係啲大自然嘅環境。而第二步呢，就係將怪罪自己嘅念頭一一寫低落嚟。呢個療癒嘅過程係十分莊嚴嘅時刻，無論生起任何情緒都要徹底感受同埋容讓佢流過。到第三步呢，就係任由情緒流逝之後呢，記得你只係一個凡人，犯錯呢就係正常嘅。第四步就係寫低原諒自己4個大字，或者係大聲講出嚟，反覆喺心裏面默念原諒自己，原諒自己，原諒自己。喺呢個過程裏面觀察下自己嘅內心變化，一路去默念住原諒自己，原諒自己，重複到自己都 feel 到內心有變化，然後就同自己講 You deserve it， 你係值得被原諒嘅。